大家收聽花生台。政壇風雲，網台爆發，飲紅酒，食花生，戒芒果，保平安。造反無需大字報，只要炮打司令部。炮打司令部主持 Tony Choi、黃浩銘、索羅 B。嚟到呢個第三節嘅炮打司令部啦，嗱。其實你話要屌政黨啊，俾你屌先。唔係屌政黨啦，嗱，其實我套翻落去佢哋嗰個邏輯係特別係參與，即係之前面對過89年6·4嗰陣時候嘅社運人士咧，佢其實點解係比較上係偏向保守咧？會叫係大家撤出啊運動係一個長時間咧，因為89年嗰陣時候咧，佢其實係當陣時，譬如有個學生領袖叫周勇軍啊，同埋個先生係大家都識嘅劉曉波咧，佢當陣時咧都覺得咧其實係大家應該撤出呢個廣場復課。咁因為即係佢覺得係即係佢哋嗰個邏輯啊，覺得係要俾個當權者一個下台階。咁唔係好熱血，咁結果係即係嗰個運動係俾阿柴玲同埋吳爾開希嗰邊比較上係啲熱血嘅人士啊，即係激進嘅人士戰鬥到底要等待流血咧做咗主導啦，咁結果有單咁嘅嘢啦。咁其實係當陣時即係後尾諗翻嘅判斷，鄧小平可能即係始終會提拔過趙紫陽同埋胡啟立呢啲比較上開明派，同埋鄧小平始終都係一個叫做改革開放嘅人。佢以為趙紫陽搞佢啊嘛嗰陣時。唔係，咁鄧小平都係開明派嘛。咁你如果當陣時學生咧唔逼得佢咁緊，咁鄧小平就唔會挨咗喺李鵬啊、姚依林啊，或者八路呢邊去到嗰刻唔再信趙紫陽啊嘛。係啦，咁如果當陣時咧，你哋肯復課，令到我運動持續，因為中共就算係常委有常委嘅鬥爭，其實係八路咧，即係以前我哋所講嘅中顧委咧，中顧委亦都有啲開明派，譬如鄧小平啊、習仲勳啊，同埋陳雲啊、李先念啊呢一班咧，其實係保守派，即係維穩派咧，有啲唔同噶嘛。咁所以咧，你學生嗰陣時候，當日逼得佢太緊，令到鄧小平挨咗落去。陳雲嗰邊咧，就結果出現咗個流血事件咯。即係佢哋所謂好多人所講嘅佢哋嘅左膠嘅邏輯，佢哋其中個 scenario 就係嚟自呢個回憶咯。我覺得咁呢樣嘢令到好多而家嘅香港人有一啲恐慌出咗嚟，即係有啲擔憂。我覺得嗰種擔憂係非理性嘅，其實。即係當然我理解啦，嗰個擔憂，但係就會影響咗好多人嘅判斷啦。所以就係金紫荊一單，即係佢只不過係有人舉個牌係話香港獨立，咁佢哋已經係啲人係蜂擁咁樣去屌佢哋，係屌佢哋喎，唔係屌國旗喎，即係好神奇喎呢件事，我真係覺得。咁我真係覺得好神奇。係啊，10月1號咧，當日咧，即係去金紫荊嗰度所謂嘅衝擊，連長毛都俾人屌，你知唔知？係啊，其實冇屌嘅。嗱，點解咧？當即係冇用個屌字啊！佢哋咧就有個策略對付長毛同埋呢班獨立呢班人咧，有個策略就係你嗌一句無論乜嘢，佢都講真普選，用聲音蓋過你。就係滅咗你嘅聲嘅。咁長毛嗌17年結束一黨專政，屠夫政權可恥，係全部一講任何一號，即刻俾人哋滅聲。啲學生即刻嗌真普選，真普選，一路係咁，希望蓋過咗佢把聲。咁令到咧，即係老實講啊，我覺得長毛會好冇癮。一個即係老實講呢單嘢咧，抗爭咗20年，抗爭咗即係你講咗咁多年97年講到而家，竟然係俾學生滅聲，即係我覺得，所以點解要譴責潘小桃？係佢有份令到啲人愚民化，因為呢，你竟然唔顧你自己嘅身份，唔顧你自己對國情嘅認識，完全一啲 common sense 都冇講出一啲說話，係恐嚇到啲學生驚啊！即係變咗驚弓之鳥啊！係啊，冇人夠膽，冇人好似呢。當日叫任何嘢都刺激中共神經，中共就會血洗香港，係離晒譜嘅。咁因為有佢6·4嘅陰影。係啊，喂，好啦，喂，
其實當日啊喂，其實當日其實你哋三個，俾你講你哋三個咧，不停喺我面前講緊我是非唔係啊喎。！我而家正想介當日咧。圍住俾2000幾人，係啊，阿 Charles 咧，佢其實係當日係叫做衝擊。我頭先成你嗰個勁啦，趙子龍咁樣，你係啊一滴1000，係啊，衝擊冇呢個嗱軍中藏毒旗啊諗住咧嗱其實係阻止佢升國旗同埋舉起嗰個所謂嘅港獨旗啦。唔係騎你嘅死香港獨立4個字啫嘛，咩講到嗱，其實咁樣嘅，當日嘅情況咧，就係我就諗住咧就聯絡咗有啲都係大學嘅同學啦、朋友啦，都係我啲團友啦。咁佢哋咧都係比較諗法比較前衞，諗住喂我哋大家前進啲進步啲前進啲、進步啲。佢哋都係諗住喂我哋要暴力就一定唔會噶啦，但係冇理由喂我哋封住條路啦，唔好俾梁振英升旗升得咁開心啦，啱唔啱啊？咁呢樣嘢其實好多人 buy，好多人自發都去到嗰度嘅。咁但係咧我就唔知道學聯嗰班同學咧，可能咧真學你哋幾位話齋啦，俾其他人影響到嚇親啊！係俾人嚇，佢哋係俾人嚇親。咧佢哋直頭係講到喂阿長毛，因為佢到去，喂結束一黨專政，真普選，係啊，打倒同款政權，真普選，喂，咁我想問下，如果我哋做一件事，淨係只憑一句口號可以做到我哋嘅目的，咁我哋仲有冇其他嘅底線我哋要堅守呢？係咪我哋真係嗌幾句口號，唔激嬲共產黨，佢就會俾真普選我哋呢？嗱，答案其實今日已經現形啦，大家睇到啦。嗱，所以我其實好希望呢，藉住呢個機會喺呢個節目話俾啲同學聽，其實呢，要有自己獨立嘅思考能力啦，同埋呢，每做一樣嘢嘅時候呢，要諗清楚 what you stand for。好似鬼佬話齋，你自己有條線企喺度噶嘛，你有你自己嘅立場啊。你如果立場都冇，你淨係話要真普選，但係你居然怕到連打到共產黨或者對抗共產黨，你都唔敢講，咁你仲點會有說服力啊？你對其他人嘅說服力有幾多啊？所以 therefore 外面咪咁多人，未必一定會聽你哋嘅意見咯，即係佢哋會獨立行動咯。佢哋有時有啲比較膠嘅決定咧，係令到運動可能裹足不前嘅。冇錯啦咁當然，我覺得嗱，因為咧，其實你哋咧係需要有個平台去講你哋嘅論述，而唔係有啲出邊有啲假嘅本土派咧，以鳩噏為主，以煽動蠱惑人心。佢哋講真咧，佢哋害死人。唔係你要怪，一定要怪國師係啊。同埋高達，因為佢哋出所以咗雷撚死令佢哋到個人都懷疑。我當時我自己啲，你知唔知我自己都懷疑會唔會係佢哋同共產黨報出嚟嘅陷阱係煽你哋嘅，係將你哋一網打盡嘅陷阱。當時我都咁樣擔心嘅，你知唔知啊？真嘅，如果唔係我點會去到叫你即係？我哋由嗰晚諗叫你收返住要衝金紫荊廣場，去到後來又覺得哇唔得啦，我要監察現場情況，監察下啲熱狗嘅，即係有咩做啦。即係變咗係咁啦。即係我哋覺得咧，係呢隻鬼，係黃洋達、黃毓民呢兩隻鬼啊，加埋陳雲啊，係佈一個陷阱，同共產黨夾埋嚟煽你哋，將你哋裝入。你睇下國師琴日寫啲嘢，仲係叫人去衝特首辦㗎。喂，荷槍實彈去防守嘅嗰度係，你叫人去衝，屌你老味你自己去撚咗邊啊？陳雲，你老母嗱，即係咁講啊，好似阿陳雲國師嗰啲講法咧，即係嗱好明顯啦，因為我其實都有好多雲粉嘅朋友啦，咁佢哋都私底下傾翻開偈都講翻咧，咁佢哋有意會，甚至係有個念頭話會組織定黨或者其他嘢啦。咁但係咧問題就係話咧，佢哋永遠咧，如果要走去衝嘅話咧，佢只會揾嗰啲義士佢哋唔會自己衝嘅行動力比較強嘅人。係啊，咁但係佢哋自己永遠闖喺後邊嘅喎。佢哋參謀長嘛，所有陳雲教嘅人全部都係參謀長嚟嘅，全部都係總司令。冇錯。不過咧，工兵就希望你做。但係問題就係話咧，其實原來佢自己做美斯，跟住揾一啲工兵咧，即係譬如嗰啲餵波俾佢係嘛？係餵波俾佢嗰啲啊嘛。嗱，最大嘅問題咧，我哋依家呢個 Umbrella Revolution， 我哋呢個雨傘革命，我哋可以能夠咁成功，令到國際對我哋香港人刮目相看，係因為我哋呢個運動咧，係被譽為一個最唔好講英文啦，最禮貌嘅
運動，係最斯文嘅運動，係係外國人估唔到嘅。係啊，因為外國人話：Hey, what the hell's going on？你哋呢啲咁嘅嘢喺我哋嗰邊啊，哇，暴動咗啦！嗰啲差佬俾人用咗啦。咪係咯。真係嗱好啦喺外國啊！喂，人哋手無寸鐵，你都夠膽射胡椒噴霧，嗰啲差佬俾人捉出嚟打啦，個個俾人打到爆晒光啊！我冇錯啦。嗱，保證但係如果阿陳文國師佢真係仲係叫人話走去衝擊呢個特首辦，明知入邊有荷槍實彈，你都走去叫人咁做，咁你係咪個動機好不負責成疑咯非？常不負責任。你個動機成疑啊！直頭我覺得你喂，直情係點解你會叫人走去衝㗎？呢啲係喪心病狂嘅行為啊！佢話明俾你知有啲咩準備啲咩裝備，有鐵通有水喉通。係啊係啊，佢係叫你冇落，係啊即係叫你武裝革命。不過呢，你成功咗，佢就做孫文；你失敗咗，就你去坐監，就關人鳩事。即係你做嘅角色咧，就係做皇兄。係啦，但係佢係希望全世界都係皇兄，佢一個人做孫文嘅啫。係冇錯不過佢跟住佢嗰班鍵盤戰士，個個都希望做孫文。係去到咧，你後尾咧，佢組織呢個中華革命黨咧，你唔向佢打手印，無條件個人效忠咧，你就係呢個反骨仔。嗱，仲有一個最大問題咧，我發覺咧，佢好似當自己係皇帝，封邊個係公主，封邊個係將軍，佢唔係算把啦，屌講呢啲，佢係臨時大總統啊嘛。係啊，佢琴日定前日鳩達咧，咪話諗住去咩嘅？佢話去接收旺角嘅。我當時喺度諗咧，會唔會將彌敦道650號至到680號封俾阿達令，跟住由680號至到710號咧就分封俾阿鄭松泰。將戚之寶分封俾邊個啊？陳四係啦，跟住咧嗱603係新興大廈，將新興大廈呢個封音咧就俾邊個咧？最信得過嗰個係咪俾佢老婆啊？阿陳阿鳩位，唔係皇后嘅皇宮慈寧宮，係呢個慈寧宮。其實如果我覺得咧，任何人有一個諗法，諗住一腳踩落旺角就可以接收嗰個地方咧，咁我可以同佢講：你收皮啦！你邊個啊？因為其實人哋而家旺角嗰個咧，係嗰度組織嘅人全民運動而家嚇，依家呢個係全民運動，同埋嗰啲人咧好覺醒、好自覺嘅，佢哋係知道自己要做啲乜。佢哋嗰度嘅標語亦都寫到明，我哋呢度冇最大，個個都咁大，我哋冇代表，亦都唔需要打隊。有啲乜嘢嘅我哋自己組織，你哋唔好走過嚟，夾硬要代表我哋嚇。而其實咧，我覺得依家咧，我曾經喺網上面出過篇文啦，都叫做都好多人 share，甚至阿國師都 share 喎，哇！真係巴閉。其實冇乜嘢，我只不過講咗個好簡單嘅道理。封邑㗎啦，話唔好玩啦。其實咧，我嗰篇文咧係將一個好簡單嘅道佢到時將理講出嚟。廣東道分封俾你咁發達啦。唔好玩啦！我只有一個好簡單嘅道理，我講出嚟就係話，其實我哋依家呢個運動，雨傘革命又好，佔中運動又好，總之呢一個運動，佢單純性發展到今日，已經係一個全民覺醒嘅運動。當呢個全民覺醒運動係所有人都知道自己應該出嚟做啲乜嘢，有一個相同理念嘅時候，根本就唔需要人帶領。而其實呢個運動亦都從來冇話你要走去拜邊個政黨或者拜邊個乜嘢，純粹一個理念嘅運動。所以其實係冇任何人代表你，你亦都唔可以代表任何人。簡單講，喺呢個運動入邊係